過車特別快喎，係時間過得特別快，係咪？今日一年啊眨下眼係咪先？咁咧我哋咧當大咧為我哋今日唱咧嗰首歌叫《風的季節》，邊個唱㗎？徐小鳳。徐小鳳印象咩嘢啊？白色嘅裙啦，黑色嘅波波啦。不過唔緊要，今日Bonnie 都精心打扮，為大家表演個《風的季節》，有請 Bonnie。多謝。今日唔係波波，係直線。直線。如果中意嘅可以一齊唱，同埋想跳舞嘅出嚟跳舞好唔好？David 係咪想跳舞啊？